佢做咩咧？係咯，就唔知佢做乜啦。嗱，呢度有傻啦！哎呀哎呀，炸低啊！唔俾佢。好勻循喎，玩得。我呢個輕鐵司機嚟㗎。啱啱嗰架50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唔係輕鐵司機嚟㗎，應該係。嗱佢。唔係喎，輕鐵司機嚟㗎，落咗嚟啊！咩啊？空鐵入邊有司機啊？呢架有啊。嚟緊呢架有啊嘛，505。點解叫個女人？真係低唔俾車嘅。係咯，呢唔夠喎。無啦啦咁係咁樣，唔好唔俾行，唔俾佢行。你係咪黐唔黐線？當然要報警啦，個女人。做咩？係啊，做咩唔去報警咧？呢個應該要報警。好耐啦，揀多啦，啲車全部停喺嗰度。揀多咗佢就攔住你咪得咯。係啦。係一個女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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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唉。唔係嗰位女士，個女士好大膽喎。係咯，咩事啊？你做咩唔報警？一定要報警嘅。呢個女人可能係阿頭嚟。係咯，起碼要2、3個嚟。咩啦？嚟啦嚟啦！我呢個係司機嚟嘅喎。哦，佢要着翻呢啲衫先落得嚟啊！因為你有車嘛，有車反光。嗯，係咯係咯。我呢個司機嚟㗎，係啊，司機嚟㗎。個司機全部落嚟咯。係啦，啱啊。唔係淨係1個2個咁樣。係啊，乘機走佬啊，巴士就。有排搞。邊個做啊條友？哇，睇車啊！順利通過。
我有警車嚟緊啊！哦，仲有瞓喺度添啊！第二次瞓喺啊！度又起身啦！嗯，係先至順利通過。唉，傻得暈場啊！真係控制係喎，控制晒幾個路口啲車。唔係傻嘅喎，應該。